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陳思宇，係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，亦都係永鹽亭嘅私人總監。嗱，今日介紹呢個中式禮堂咧，係可以插香嘅，而主題咧就係用佛祖做主題。我已經位處喺現場㗎啦，帶大家嚟睇一睇先嚇。嗱，呢一度嘅優勢咧係環境咧非常之寬敞喎。咁而咧我哋中間呢個位處咧就有個佛祖喺度嘅，後邊你見到咧都係玻璃嚟嘅。而每一日咧我哋嘅員工咧都會插喺去供奉。咁你見到身邊嘅地方咧，其實張梳化都好大啊，因為我哋好多客人揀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，係好中意咧喺一個家庭嘅聚會。其實有冇諗過？好多人話人走咗之後係點樣唔知，但係我哋大家都有冇諗啊？在生嘅人嘅感受其實都好重要，佢哋可以聚埋一齊去懷念佢哋嘅親人，從而家庭關係都有唔同㗎。咁啊睇到現場咧，大家覺得個環境啱唔啱咧？如果想實地去參觀咧，好簡單啦，大家只要預我哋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團隊咧，我哋會專車接送入嚟參觀。記得啦，私人地方咧係必須要去參觀嘅喎。好啦，嗱，大家想了解更加多咧，可以咧再 follow 我嘅 page，將我條片咧 like 同 share 俾你身邊你關愛嘅人，令到你明白愛的規劃係應該點樣做嘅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喺度感謝啊 Jenny 啊，同埋你個團隊。多謝 Jenny 你啊，唔該晒你。It's a very well-serviced company。非常之多謝佢嘅速度同埋效率，服務真係非常之好。會將我哋嘅疑問去一解答啦，佢解釋得非常之好。An extra round for me as the white guy who didn't understand it the first time. That is an element which is very unique. 咁 Jenny 真係好好喎。佢喺度了解到我哋嘅情況之後咧，就根據我哋個 background 去同我哋度身訂造一個合適我哋嘅產品。